好，大家好，歡迎嚟到今集嘅 podcast。我哋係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活力家庭坊嘅社工，我係李先生。係，我係容姑娘。我係阿橙。我哋呢集嘅 podcast 咧係獲得賽馬會致家樂計劃嘅全力支持嘅。而今日嘅嘉賓阿橙其實係一個專業嘅整理師，佢有好多經驗幫不同嘅家庭去整理屋企啊、執屋咁樣樣。而喺過程當中，佢哋都睇到原來執屋嘅過程係需要同家人好多嘅溝通㗎。咁所以我今日就揾咗阿橙嚟同大家分享一下㗎。咁好啦，唔阻大家咁耐，我就將時間交俾阿橙啦。唔該你阿橙。好，唔該晒 Marco。我係阿橙啦，我係香港專業整理收納協會會長阿橙啦。咁我係一位整理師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下咧點解咧有時我哋喺執屋啦，或者係叫屋企人執屋嘅時候咧，都會演變成嗌交啦，或者係不愉快收場咁樣嘅。你覺得有咩原因會搞成咁咧？容姑娘？好多嘢係啦，自己好多嘢定係人哋好多嘢？咁梗係人哋啦，人哋嗰啲咧全部都係垃圾嘅，自己嗰啲全部都係有用嘅寶嚟嘅，係啦。咁有時咧，我會覺得咧係因為大家咧對整齊嗰個標準都係唔一樣，即係可能有啲係要求高啲嘅即係張台咧真係要咩都冇啦。但有啲人咧就覺得仲有位食飯都 OK 啊，有啲嘢喺個台度都 OK 啊咁樣。咁所以咧一啲嘅可能係價值觀啦，或者係整齊嘅程度嘅差異咧，都會令到大家容忍嘅程度都唔同咯。即係可能你係真係忍緊張台上面係有少少雜物，但係咧你嘅屋企人咧，佢根本唔係忍緊嘅，佢冇啊，佢覺得冇問題啊嘛。所以咧，可能你叫佢整理嘅時候咧，佢會覺得你係多餘啦，冇嘢攞嚟搞啊，我冇時間啊，食到飯咪得咯，係啊，唔好搞我啦，你執你要自己執啦咁樣啦。咁同埋咧，都係要睇翻咧嗰個屋企咧係邊一位家庭成員做主導啦。有時係可能係媽媽，有時係爸爸，有時係兩老嘅咁樣。咁可能佢哋咧有時嗰個物品嘅分佈咧，就係會睇得出咧佢哋喺呢個屋企裏面嗰個實力啊。有啲就會霸多啲位嘅，有啲咧就我都見過啦，有譬如係嗰啲叫新抱啊，即係同埋奶奶一齊住。係婆媳係啦，婆媳咁樣，咁就係即係搬入去住嗰個咧，就即係將自己就縮到好細啦，即係啲嘢就俾阿奶奶，可能間屋係奶奶嘅，咁如果間屋係奶奶咧，又真係冇得講嘅，係啦，咁所以都係呢一個都係會令到即係邊個話事咁會後尾就會演變成嗌交。咁譬如果真係某一個人做主導，係佢又中意整潔嘅，咁其他人點樣配合佢好啲咧？咁樣嗱，如果係做主導嗰個係要求比較高，或者比較擅長整理嘅咧，其實咧都係要包容下一啲冇咁擅長整理嘅，係啦。咁即係佢個 standard 咁高啦，唔係人人都跟得到。咁同埋咧都可以係我哋要分翻開啲空間啊，即係咧要。有啲係譬如私人嘅區域，咁嗰個人真係你眼中覺得佢亂，或者你覺得望落亂咧，就由佢啦，因為嗰個都係佢私人空間，都要尊重翻佢嘅。咁但係如果嗰個係公共嘅空間，咁就可能要用一啲容易啲嘅方式去維持啦。因為咧有時即係我哋喺網上面睇一啲嘅整理嘅方法，哇要拆晒啲包裝啦，排到好似列隊咁整齊啦，將啲嘢零食啊，總之排到列隊咁整齊啦。最好就加翻個 label 上去啦咁樣。咁但係呢啲咧，未必對於唔擅長整理嘅人覺得係太多步驟或者好煩。我就係想擺翻落個櫃桶裡面啫喎。可能我就係打開個櫃桶抌落去，閂翻個櫃桶咯。閂埋櫃門乾淨咪得咯。閂到都當贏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係要求高嘅，佢有能力係可以成個零食櫃執到好靚。但係如果即係冇咁擅長嘅，其實佢擺啱位咧，真係都 OK 嘅。咁所以擅長整理嗰個咧，可能真係要包容一下咯。
咁即係佢都有做嘅，咁但係只係冇做得你個 standard 啫。頭先都有講到話啊，可能呢一個都係理想嘅狀態，就係互相包容多啲啦，咁樣即係要求高或者係標準高嘅家人，就對於一啲可能能力冇咁收納能力冇咁高，同埋唔係即係比較凌亂少少嘅家人就包容多啲啦。咁但係譬如我哋好多街坊屋企都其實唔大噶嘛，又住好多個細路仔咁樣，咁點樣去幫佢哋即係叫做處理到公共空間嗰啲環境，或者係佢哋空間唔係好大嗰啲屋企都可以即係減少多啲衝突咧？即係因為空間唔大就容易你啲嘢又會佔據咗多啲位啊，或者係有其中一個屋企人啲興趣係真係佢嗰啲興趣嘅物品咧，就真係牛龜咁大嘅，件都咁點算啊？嗰啲係如果我哋空間許可咁，梗係最理想，一人一間房啦咁樣。係啊，係有啲係屋企本身冇房嘅，係啦，或者係嗰個櫃啊、衣櫃都係共用嘅。係其實我哋都可以喺一個收納嘅空間啦，或者一個櫃一個架咧，再細分嘅，即係可能係一人一架，或者一個籃仔咁樣。係啦，即係你又左上角啦，我就右下角啦，咁樣其實都可以再分。因為咧，如果我哋唔分開嘅話咧，即係你同我嘅嘢混合咧，咁可能咧亂嘅時候咧，就你賴我，我賴你啦，你冇手尾啊，你攞嘢整落我堆嘢啊，咁跟住又或者係你啲嘢過界喎。嗱，我真係有聽過，係成年人之間係兩公婆係話你啲嘢過界嘅，我都以為返我小學啊，咁啊又或者係你咁可能管平啦，你咁亂你唔執啊？我都唔執啦，我執蝕啦咁樣咧。邊個睇唔順眼就邊個執咯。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就分翻開啦，即係可能係一個書架咁先算啦。一人一行，咁啊冇交嗌啦。你冇理，即係可能係我嗰行咧，我就係擺得半格嘅啫。我係啲嘢擺得好疏落嘅，有留白嘅，好有 feel 嘅，但係你都冇理我，即係。有時就係我哋執好一格，好辛苦咧，執咗半格櫃出嚟咧，即刻咧唔使幾個鐘就俾人霸埋噶嘛，好沮喪噶喎，咁樣係。咁呢啲會唔會其實正正就係更加反映佢兩個更加容易有多啲嘅衝突咧？我覺得正如頭先提到話過界啊嗰啲咁嘅情況咧。我哋混合咗啲嘢一齊擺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哋一人一格嘅時候咧，我格好整齊，譬如我好中意執嘢嘅，我要求好高嘅，我淨係管我自己個格好啦，我唔好管人哋，睇唔順眼都好，嗰格都係人哋嘅，唔好理啦。咁就尊重翻嗰個人嘅空間，即係嗰個人唔夠塞得好爆嘅，好難攞人由佢。你自己維持翻你自己嗰度，起碼你未必係，因為你同屋企人住咧，大家 standard 唔同咧，未必係你都每一個位你都咁順眼嘅，硬係有啲嘢都覺得唔順眼，但係你冇得搞噶嘛。咁起碼咧，你有一格係屬於你咧，都屋企有一個位係一個清泉，即係你望落你都係呢個係我嘅地方啦咁樣。咁頭先即係都講咗好多話，即係屋企人之間可能會有啲衝突啊，有啲講嘢嘅説話嘅時候都有啲唔客氣啦咁樣。咁今日阿橙應該都會教一教我哋少少 tips，就係點樣去同屋企人要求佢幫手執嘢或者一齊執嘢嘅時候，可能都有啲小嘅 tips 或者小技巧，就可以令到對方容易啲受落，係咪啊？係啊，嗱，容姑娘笑成咁咧，因為我哋頭先咧就有個簡單嘅 role play 練習，講個例子。因為咧今日咧我哋咧會淺談一下咧非暴力溝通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即係可能我哋見到一個地方想對方去整理。咁但係我哋點樣表達先至會達到我哋嘅目的，而又避免咗會有嗌霎咧咁樣。咁其實咧非暴力溝通咧就有4個元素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觀察啦。咁即係我哋咧係如實陳述你見到嘅嘢啦，唔好大評價嘅嚇，即係唔好加埋啲個人感受啊，或者係誇大落去嘅。咁之後啦，我哋就係感受啦，就係講出自己一個情緒啦，表達感受啦。咁之後咧就係講需要啦，即係認清我哋自己嘅需要，我哋真正在意嘅嘢係其實係點？因為我哋可能咧出口鬧人嗰樣嘢咧，其實唔
唔係 mean 嗰樣嘢嘅，其實其實我想有其實係表達緊其他一樣嘢啦。嗱，最後請求啦，咁我哋咧係要具體明確，就唔好命令人做嘅。我哋係即係表達自己嘅請求啊！我想你點。嗱，咁我哋講又好似好虛喎，好虛啊！我哋咧就講翻一個例子啦。好嗱，咁咧就係我就有個朋友啦，係啦，我個朋友就好似 Chikawa 嘅，係啦，咁啊，佢有好多 Chikawa T 恤嘅，係啦，咁咧佢就會即係啲，譬如去沖涼啊，佢啲衫啊、污糟衫啊、啲襪啊，就會唔知點解喺晒個地下，即係嗰啲就去唔翻個污衣籃嘅咁樣啦。咁如果嗱一般啊，咁啊呢個情景啊，即係見到問啦，係咪？咁啊，我會同佢講啦。咦，開唔開得名㗎？開啦，係咪？開啦。好啦，容姑娘咁啱嗰個人叫容姑娘啫啊。係。容姑娘，喂，你啲衫你搞咩啊？你幾多歲咁大個人？係啊。啲衫仲係喺個地下度㗎。沖涼嘛。你識唔識？即係有個污衣籃㗎。其實你可以咧，即係擺翻落個污衣籃。係咪真係咁難啊？係咪真係做唔到？嗱，我哋真係會帶咗啲情緒啦。呢個係錯誤演繹嚟嘅，呢個。我以為已經進入咗個。如果你聽到我咁樣講，你會點回應我咧？咁沖涼啊嘛，即刻除晒啲衫咪去沖涼都好熱啊！係，即係你會覺得我餓你啦。係啊，即係會陣間咪執咯，沖完涼先執啦，係啊。緊要咩？而家啲衫啫嘛，即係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唔重要啦，沖涼重要啲啦咁樣。咁但係如果換個即係非暴力溝通啦，咁我哋。即係嗱，頭先我哋講緊啦，觀察感受需要請求啦，咁可能咧我就講啦，容姑娘啊，因為我發現咧，即係咧你放工翻嚟咧個人都好攰啦，咁所以咧真係咧有時即係啲衫咧都會咧好隨手擺落地下，即係又而唔係一個污衣籃喎咁樣，呢個係事實啦，係咪？係事實，係。咁感受咧就係咁咧，我覺得咧即係啲衫咧喺個地下度咧。我吸塵嘅時候咧就好煩啊，因為我要烏低身，即係逐件逐件幫你執啊。我條腰又好痛啊。咁咧其實咧我想吸塵嗰陣時咧，即係如果啲衫咧唔喺個地下度咧，即係我又會吸得快啲嘅。咁同埋咧，我都唔想即係如果你啲衫喺地下咧，我如果萬一我個吸塵機吸到你嗰個 Chikawa T 恤咧。我都會覺得真係好心痛嘅，整爛咗咁所以咧，我真係想咧，你一啲嘅污糟嘅衫咧，可以或者襪啊嗰啲嘅毛巾啊嗰啲咧，可以順手咧就擺翻落個污衣籃度。好啦，咁你聽完係咪即係會唔會做咧？其實我會舒服好多嘅，係啦，即係可能有少少就係冇咁指責我去講呢件事。係啦，同埋好似帶一啲關懷咁樣樣，係啦。因為即係我都係 care 你個 Chikawa 件衫，我先至咁啫。係啦，即係呢件衫就會整爛噶啦，係啊，個地下又仲污糟過你件衫啊，就做地步噶啦。係啊，係啦，咁大家真係可以試下嘅，即係你好嬲嘅時候，你想要去執呢樣執嗰樣，或者佢又懶惰啦咁樣，咁可以我覺得就試下，因為咧。諗就好易嘅，但係我哋即係一個眼火爆嘅情況咧，一衝口而出咧，通常就唔係咁樣包裝過咯，所以我覺得係要練習嘅呢個。練得多就自然可能會熟習啲去用呢一個方式去叫做鼓勵你屋企人去幫手執嘢，或者整理翻佢自己啲嘢。係，所以我覺得咧，即係聽完呢一集 podcast 嘅朋友仔咧。我覺得每日咧都係要練習一下嘅，可能揾一個對象，你試下同佢咁樣講咯，都係4個元素啊。我哋重複一次啦，就係觀察、感受、需求、請求啦。係練習得多，每日練習一下，可能揾一個冇咁你激氣嘅情景去練，係啦。係啦，即係可能係真係平日都已經係用緊非暴力溝通呢個方式去做，因為咧即係同屋企人溝通。或者用非暴力溝通，唔係淨係叫人執嘢噶嘛，即係可能你鼓勵小朋友要溫書啦，或者係可能去做運動啦，
或者係食啲菜啊，係啦，其他我哋都其實可以 apply 到嘅。咁但係就需要練習，唔係咁容易一時三刻就聽完就好似吸收咗精華咁樣。係啦，好似我哋係頭先你哋聽過個例子，就好似講得好輕鬆啦，但係其實我哋都係練習過嘅。係啦，冇錯。尤其是好多時面對一啲正如講好眼火爆嘅時間咧，就真係要吸一啖氣，唞一唞，順一順條氣先，跟住先至可以容易啲將呢個非暴力溝通嘅小技巧啦，就運用出嚟啦，唔係就好多時眼火爆一爆咗咧，就可能就調翻轉頭，好容易影響大家嘅關係噶啦，收唔到噶啦就好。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再展述多啲啊，譬如喺親子上面係啦，真係家長咧想叫小朋友幫手執嘢嘅時候咧，有啲咩嘅例子同埋方法係更加重同埋就係精準啊，係啦，咁啊，我哋下一集再聽阿橙嘅分享。好，多謝晒大家，拜拜。